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Cynthia， 我依家喺 HKDI 讀緊 Film TV Year 2嘅學生。點解我會揀 Film TV 嚟讀呢？其實我之前一直都係讀緊翻譯嘅，咁我對咗文字一段時間就覺得好悶。之後一個機緣巧合之下，我就接觸咗攝影呢一方面嘅範疇。老師對我作品嘅評價都好高，仲建議我不如繼續去進修讀返攝影、電視、電影呢一個行業，所以我就做咗呢個決定，揀咗 Film TV 嚟讀啦。依家我喺學校度讀書，我真係好鍾意拍嘢，同埋拍嘢真係好好玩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呢個 profile 啦。